大家好，我係丁姐。今日咧係處暑。咩叫處暑啊？你話你上一集先講完立秋，乜唔係已經秋天？而家又講翻個暑，天時暑熱個暑。其實立秋之後，下一個節氣就叫做處暑，即係話所有嘅暑氣到此終止啦，即係話真真正正就開始踏入秋天秋涼啦。即係有少少似我哋成日話未食五月粽，寒衣不能送。但係到咗處暑咧，就係話你真真正正咧，你個暑氣應該咧就同你講拜拜啦。好，既然係咁，我哋身體都要做好準備。做啲咩準備啊？就係做迎接秋天嘅準備，甚至迎接冬天嘅準備。點樣準備？由顏色着手。上次我會叫大家食多啲白色嘅食物，今次就輪到黑色咯。所以今次嘅湯咧，我哋就係用花旗參、麥冬、沙參玉竹煲烏雞。好啦，先講今次嘅主角就係花旗參麥冬。有啲人成日問參類點樣揀？好多參，有聽過高麗參啦、長白山嘅參啦、黨參啦、甚至乎太子參。好，其實一句言之，所有嘅參都係補氣嘅，正如所有嘅棗類都係補血一樣。咁但係補氣得嚟咧，就有比較大補、滋補同埋補得嚟比較清嘅。咁頭先我哋講，我哋而家踏入個季節就係已經同夏天拜拜，迎接秋天。咁所以我哋唔可以補得咁勁，我哋要首先將夏天嗰啲暑熱咧清咗佢先。咁所以花旗參喺呢個時候咧就有呢個作用啦。咁啊，花旗參佢本身係參類一種，但係佢本身咧有一個主要作用就係補氣得嚟，比較清熱。特別係養陰。咩叫養陰咧？就係秋天天氣開始乾燥，你喉嚨會覺得乾，咁所以咧花旗參加麥冬就達到呢個作用啦。嗱，呢個湯點解用烏雞？因為烏雞鐵質係好豐富。動物界咧就要咧秋收冬藏，即係秋天咧就要收埋啲咩啊？將你身體嘅好嘢收埋。冬藏咧就係將啲好嘢藏得好好地，就唔好再咧將啲好嘅營養成分咧散咗出去。咁所以秋收嘅話咧，我哋就開始咧將啲好嘢立埋啦。咁我哋就用花旗參麥冬煲烏雞。配搭嘅材料咧，仲有秋天好啱嘅沙參玉竹。沙參玉竹咧就係秋天幫我哋咧清咗肺嘅熱，然後開始達到潤肺嘅效果。要達到潤肺嘅效果，我哋會加埋呢個百合、蓮子，仲有桂圓。好啦，咁成個湯咧，我哋咧以煲湯為主。點解我用煲湯咧？你話燉湯得唔得？其實燉湯一樣得。咁燉湯同煲湯有咩分別啊？燉湯通常咧，我哋就會一啲原汁原隻嘅材料咧，我哋擺落去，令到呢個湯係清啲嘅。至於煲湯，因為咧不斷加水或者個煲水好大，變成收乾咗啲水咧，佢翻騰嘅機會大啲。咁所以與此同時，有啲人話我好怕飲老火湯，因為驚嗰啲肉味飄零好厲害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喺秋冬嘅時候，你多飲湯水。不過咧就以燉湯為主。不過我哋今次咧就先用一個煲老火湯嘅方法去介紹。好，馬上去示範。其實煲雞湯使唔使去雞皮？嗱，我會咁睇，我都講解咗好多次。如果你想有油份油潤啲，特別係冬天煲雞湯咧，就唔使去。咁特別係烏雞。如果烏雞咧，基本上咧佢係黑色，我哋係為咗保存佢嘅鐵質。咁你咧就冇理由將個皮去咗佢嘅。咁你話我又好怕啲雞油或者雞皮嗰啲油飆出嚟好油喎，咁你情願煲完之後撇咗佢咯。咁揀烏雞點樣揀咧？你會發覺坊間咧而家甚至乎超級市場咧都好多烏雞，但係你會見到有啲烏雞咧好似瘦猛猛咁冇乜肉嘅，佢就會話俾你聽烏雞係咁噶啦，但係其實唔係，佢係雪完跟住反覆覆咧都收乾晒啲水分，咁所以揀烏雞嗰陣時候咧唔係應該骨慘慘嗰啲先好嘅。咁你見我哋頭先嗰隻烏雞都好靚㗎嚇。咁除咗烏雞，我哋就加咗杞子。杞子嘅好處咧就係滋陰啊，其實男女都啱噶啦。咁所以呢個湯應該咁話，我哋除咗烏雞啦、杞子啦、花旗參啦、麥冬啦，個作用咧，除咗係迎接秋天之外咧，都會有滋陰壯陽、
嘅作用，又唔好叫壯陽嘅，壯陽好核突，應該話咧補腎、滋陰補腎嘅作用咧係大啲嘅。好啦，咁桂圓可以咧有安神嘅作用，同埋桂圓加杞子咧係補血。好啦，然後沙參玉竹啦，擺埋落去啦。最後擺埋蓮子，蓮子咧我就中意有皮嘅嚇，將個皮擺埋落去。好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將佢煲咯喎，煲完之後咧嗰隻烏雞食唔食？雞食啦，將佢斬件。咁當然煲嗰陣時候，如果大家頭先有留意，我就會將個頭同尾咧計切咗佢啦。咁然後第一陣咧就成隻烏雞攞出嚟，可以飲啲豉油嚟食噶啦。咁第一陣見啦〜